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哋就講一個好神秘啦，又好貼近生活嘅一個話題嘅，就係道教嘅超度法事啦，楊師傅。咁我知好多朋友啦，包括你 Instagram、Facebook 啦，都好多朋友佢問我哋關於超度嘅問題。咁今日就真係好想請楊師傅你同大家去講一講呢個道教超度法事嘅。大家好，我係楊雅智福生無量天尊，好開心咧可以同大家咧去分享呢個道教嘅智慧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最多人問嘅，佢就係話超度法事啦，其實係咪做一次就夠咧？嗱，呢個問題咧問得非常之好嘅。咁等我打個比方啊，咁超度咧其實就好似咧係幫一個又凍啦又餓嘅一個蕩失路咗嘅人啦，一次超度咧就係俾咗啲飯佢食啊，一件衫佢着啊，同佢咧指引咗一條明路嘅，佢咧可以暫時咁樣去唞下啦，喘口氣啦，知道自己行邊個方向先係啱嘅。咁不過咧，亡魂咧喺陰間咧受到嘅一個業力啦，同埋執念啦，唔係話一時三刻就可以解決噶。特別咧係啱啱過身嘅一啲魂魄啦，或者咧係生前業力比較重嘅，就需要多次嘅一個法力同埋功德回向啦。就好似一個病人啦，唔係話食一次藥就會好返噶嘛，係啦，要持續調理先至 OK 嘅。咁所以咧，道教咧就會有3巡超度嘅一個講法啦。咁係頭七啦、三七啦，同埋七七。咁喺3個重要嘅時候咧去做法事咧，就好似喺亡魂最需要幫助嘅一個關鍵時刻咧，佢一路俾啲支持同埋指引佢啊，等佢可以一步一步咁樣向前行啊。原來係咁嘅。咁其實有好多人都係之前就幫先人啦去做咗一啲超度嘅法事喎。咁其實係需唔需要再做多次咧？嗱，要唔要做多次咧？最主要就係睇心同埋自己嘅緣啦。有幾種情況咧，我覺得係可以考慮再做多次嘅。係啦，咁第一嘅話咧就係孝心唔斷啦，係啦，作為一啲子孫啊，每逢清明啊、中元啊、寒衣節啊，或者係先人嘅生忌啊，因為掛住祖先咧，誠心咧再去幫佢辦一個法事咧，咁呢份持續嘅孝心同埋功德咧，就好似不斷咁樣啦嘅啲盤村啊，同埋去問候遠方嘅親人咁樣嘅，係啦。咁第二嘅話咧，譬如話有感應提示嘅，如果成日咧都會夢見先人啦，見到佢哋咧個情況唔係幾好啦，咁就可能咧需要再去超度啦。係啦，第3嘅話咧，自己咧嘅運程咧有問題，當在生嘅人嘅話咧，成日都行緊衰運嘅話咧，或者係家宅不寧，有時咧都係同祖先未安樂有關噶。咁真係其實好神奇，有啲嘢真係覺得，我到底要點樣先可以知道我嘅先人其實佢已經投咗胎啦，或者佢已經係好安樂咁樣離開咗咧？通常咧其實咧都係有幾種跡象可以去參考嘅。第一咧，從自己嘅夢境啦。咁如果咧先人離開之後咧，你哋會夢到佢神情好安泰啊，係啦，衣着又好整齊啊，甚至話咧可以見到先人頭上有光嘅，咁就代表咧佢係一個好兆頭啦，係啦。第二嘅話咧就睇下屋企嘅一個氣氛啦。如果先人安樂嘅話咧，成間屋嘅一個氣氛都會慢慢咧變得平和同埋安寧㗎，係啦。第3嘅話咧就係一個法事嘅感應啦。呢個咧就係做法事嘅時候啦，高公法師咧會感受到，讀經文嘅時候咧係暢通無阻嘅，係啦。不過咧要記住啦，我哋普通人咧係好難完全去明白陰間嘅一啲事噶。最重要咧都係保持翻我哋自己真誠嘅信念啦，因為心誠則靈啊嘛。係咯，我覺得有啲嘢就係做咗自己會覺得舒服嘅，其實就可以持續去做咯。呢個好似一種行善啊，或者係對先人嘅一種紀念咯。咁師傅會唔會話有啲靈體係真係好難去超度到嘅咧？
咁確實咧有幾種靈體咧係會比較難超度嘅喎。咁第一種咧就係執念比較深嘅，譬如話係含冤而死啦、深仇未報啦，或者係對人世間咧亦都係有極強嘅貪戀嘅。咁佢哋嘅執念咧就好似一個枷鎖咁啦，將佢哋咧成日都囚禁喺個痛苦之中啦，拒絕一啲光明，即係拒絕一啲正能量啊。咁所以要度化佢哋咧係需要極大嘅法力同埋一個耐性嘅，先至可以咧慢慢啦去溶解佢心入邊嗰種執念㗎。第二個咧就係自殺嘅人啦，因為咧根據道教嘅觀念啦，自殺咧係屬於枉死嘅，魂魄咧係無常修管嘅，容易徘徊喺一啲死亡嘅地方啦。佢去不斷咁樣去重複自己死嘅時候嘅痛苦，嗰啲怨氣咧係積累得好深嘅。咁超度佢哋嘅話咧，其實咧係唔容易嘅，亦都係好難，所以咧亦都係勸決大家有啲咩問題咧都唔好去自殺㗎。咁第三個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嚇死異鄉啦。係啊，嚇死異鄉嘅人咧，一陣間我會詳細咁樣去講嘅。係啦，第四個嘅話咧就係修行嘅一個偏邪嘅一啲人啊，譬如話生前咧修一啲好邪嘅邪術啦，咁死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就變咗一個法力好深嘅一個鬼嚟嘅。咁佢哋咧成日都覺得自己好有本事，所以咧就好難去度化佢哋嘅。咁面對呢幾類嘅靈體咧，更加需要高功法師啦，以堅定嘅一個道力啦，配合翻一啲相應嘅科儀啦，同時咧去勸導一啲陽世嘅佢哋嘅子孫啦，去發心懺悔啦，同埋發出一個慈悲心啦，誠心咧將呢啲功德回向翻俾佢嘅祖先嘅，咁先至可以咧有效咁樣去超度噶。明白晒。咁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師傅。咁如果先人啦，好似頭先所講嚇死異鄉啦，即係頭先你都話想特別去講講呢一樣嘢嘅。咁其實喺超度嘅時候，需要有啲咩特別事要注意咧？嗱，呢種情況咧，真係要特別去處理㗎。好似嚇死異鄉嘅一啲魂魄啦，可以叫做係遊魂啦。咁佢哋離開咗故鄉係好遠㗎，好容易咧就會迷失咗方向啦。針對呢一種情況咧，咁我哋超度法事咧就會有幾個重點嘅。咁第一個就係招魂儀式啦，就一定咧就要有強力嘅一個招魂嘅環節嘅。係啦，第二個咧就係要牽引佢翻嚟自己家鄉嘅，因為咧要特別去強調將啲魂魄咧帶翻嚟故鄉呢一邊噶。係啦，第三咧就一定要去稟告城隍啦，要焚化牒文啦，俾城隍爺啦，請佢哋去幫手嘅。咁聽完楊師傅你嘅分享之後，其實我都覺得超度係一件即係相當之唔簡單嘅事嚟啦，更加似係一個即係陰陽兩個互通嘅一個感覺啊。咁我諗好多朋友都同我一樣啦，而家心入邊應該都會掛住某一位自己嘅一個親人，或者諗起佢哋啦。係啊，其實咧每個靈魂啦，其實都係需要被記得，每份思念咧都值得被安放嘅。無論先人喺邊度嘅話咧，我哋嘅心意同埋祝福啦，佢哋係一定可以收得到嘅。最重要嘅咧就係你嘅呢份孝心啦、善念啦，都會係成為我哋生命入邊咧最好嘅養分，亦都會滋養翻我哋嘅。係啦。真係覺得好暖心，我會覺得生者安心啦，逝者有安息啦，好重要嘅。可能呢個我會係覺得係超度帶俾我一個好美好嘅意義嘅存在。係啊，記得啦，愛咧同埋牽掛咧係可以超越時空㗎。只要咧你心入邊仲記得佢嘅話咧，仲掛住佢，其實咧佢就係從來都未真正離開我哋啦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你都有好掛住嘅親人啦，或者係一啲寵物啦，歡迎喺下邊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啦，分享你哋嘅故事同埋祝福，我哋一齊將呢一份嘅溫暖可以傳遞出去。記得點讚啦，同埋 share 去俾一啲你需要嘅朋友去分享喎，等有更多嘅人咧可以感受到呢一份跨越時空嘅溫暖。我哋下期再見。